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菲力華。今日又同大家睇一睇多倫多地產管理局最新嘅地產市場數據，係2025年10月份嘅。咁首先咧，呢個咧就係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嘅 Market Watch 啦，就係10月份嘅啦。咁見到咧，其實就無論價同埋量咧都係跌嘅，同舊年比下。咁量方面咧，銷售數字咧就跌到落去6138宗啦，上個月係6784宗啦。咁價格方面咧，整體大多地區個平均價格咧，2024年嘅10月咧就係113.5萬，咁而家咧就跌到落去105.4萬嘅。咁至於你話唔同地區嘅分區咧，我哋一陣間會再睇嘅。咁我哋首先睇下一啲唔同戶型同埋大範圍地區嘅價錢先啦。咁樣就分別係416地區同埋905地區啦。416地區咧跌得咧就比較急啲嘅，咁樣就由2.7%啦，去到最高咧Townhouse 跌到13.8%嚇。咁而905地區咧就由6.6%咧跌到去最高咧係Condo 咧跌到10.4%啊。咁呢個係整體嘅平均價格啦嚇，416同埋905地區。咁我亦都係同以往一樣啦，做咗唔同嘅地區俾大家睇嘅。咁唔同地區嘅平均價格啦，咁首先咧就我哋俾呢個表大家睇一睇先啦，咁大家可以cap 低佢慢慢睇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就即係整體全部地區啦，嚟見由8月份、9月份、10月份啦，咁就都係向下咁下跌㗎啦。就整體平均價格由獨立屋話講緊獨立屋咧，就係由132.4萬咧一路跌到而家咧126.2萬嘅。咁再睇分區啦，呢個分區由我哋做咗唔同 Markham 啦、Richmond Hill 啦、Newmarket 後好話，咁我哋睇圖會清晰啲。Markham 先啦，Markham 咧就由117.4萬咧跌到而家114.5萬啦。咁跟住係 Richmond Hill 啦，Richmond Hill 咧就由127.8萬啦，就跌到121萬嘅。Newmarket 咧就由112.3萬啦，跌到109.8萬。Aurora 咧就由144萬咧跌到而家133萬。Vaughan 就係由128.6萬就跌到125萬。Mississauga 咧就由118.4萬啦跌到112萬嘅。咁多倫多 Toronto City 咧就由121.5萬咧跌到落去113.2萬嘅。係啦，咁以上就係一啲熱門地區嘅獨立屋嘅平均價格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半獨立屋啊，如果 townhouse 嗰啲咧，咁可以去翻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嘅網站咧，嗰個可以去睇啦。咁又或者咧可以打電話俾我，我亦都可以俾多啲資訊大家嘅。咁以上咧就係各個地區嘅 detached house 嘅價格啦，平均價格啦，由8月份去到而家10月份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睇唔同地區嘅房屋咧，喺大多地區咧，我都可以同大家去睇嘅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亦都係可以傾到一啲比較好嘅價錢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隨時 call 我名叫菲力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，拜拜。